大家好啊，個名叫高榮啊。我今次呢係第一次玩 Minecraft，亦都係第一次嘅解謎地圖嘅。我呢就喺度玩緊一個叫做隕石的墜落，唔知叫乜嘢呢。規則不許作弊，不開和平下，我會肚餓死啊！等陣先啦。劇情你試一位醫生，我唔記得添，唔記得搞樣嘢啊！我亮度啱先呢玩咗一個關於一個恐怖解謎，佢較亮度較光啲，你今次係較光啲。你是一個醫生，這天一次災難來了，是隕石，你要想辦法離開這，你需要救出一個村民，好多村民嘅喎，救邊個啊？帶上東西走，有食物 OK， 有食物較和平啊，隨便啦。南瓜派耶！呢個咩都冇嘅箱，裝飾啊，裝備，哇好多不同嘅裝備啊！咁就着不同嘅裝備啊。天，都着晒啦，原本都，咁就換一換喺度，咁樣靚啲啊！放啲裝甲落去先啦，放晒啦，咁就攞武器啦。武器都有咁唔同嘅咩？攞電 OK 啦，仲有啲食物要全部帶走。食物 OK， 搞掂啦 ，Go！ 冇生怪啊！屋頂破了，快跑！點解要跑嘅？傷喎，冇個湯，走啦！到處都是火，看來不少人遇到災難。開破圖喺度，幾乎隕石房子都壞了。老王家，空空的沒有幸存者，真係佢死晒。咁村民呢？用呢個呢？真嚇人，真係好嚇人咯。咁就睇下依間房間，呢間房間好老喎，泥土可以掘。嚇！咦？咩？提示老人家。哇！我仲以為嗰度係迷宮添，迷宮我就死啦。掘，走。老王家嘅床下啊！家嘅床下有啲乜嘢？咦，泥土喎，點算啊？唔可以突爆方塊喎，咁就盡量忍一忍啦。唔好意思啊，破一破圖，因為呢個設計嚟一定係就要突爆張床，掘埋呢個泥土。我聽日先去嗰度，呢個要鑰匙，其他地方都唔係啦。咁就嚟呢度睇下先啦。喂，上嚟殺。點上返啊？點樣上返嚟啊？第一個先去啦。各位觀眾，我唔係話你作弊㗎，因為呢個必須要咁樣做，唔上返嚟嘅。啊，都唔肚餓，咁奇怪。殺，呢個鑰匙嚟㗎。喎，那是什麼？呢個咪火咯。答晒啲問題啊！一次衝過。第一指示。建議飛船，一定是隕石墜落了。乜我講笑啊？好恐怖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大家，我先退出咗一陣間，翻去先啦。我唔係驚到你退出啊，入翻嚟睇下先。個設定掣未校。唔好意思，加一加先。好想加冇怪，知唔知道？加冇怪。小白，嚟挑戰。下一點嗰度。這不是
中介食材，来啊，大家来打，来打！哦，好似得咗 Enderman 喎，搶唔晒㗎，都唔打我嘅點解？都唔打我咁奇怪，都唔打我喎，奇怪喎。多嚟，再打，死，完全扣唔到我血咯。不斷咁寫咗成年嘅。喂，好難完喎，睇你排2集啦。天不怕地不怕，死唔死啊？想點啊？想點啊？佢想點啊？開掘啊嘛。奇怪事件，這是怎麼回事呢？哦，黃金僵屍甲，各位觀眾，呢度簡直係冇可能嘅事啊！冒着危險的掘，但平時一啲事都冇，這簡直是太神奇了吧！酷，死你！各位觀眾係咪好犀利呢？有啲奇怪，真係有啲奇怪。出埋去先啦，有時唔好同我講笑啦！你唔可以去掘開啊？掘喺泥土掘啊嘛，一定喺度。果然。我就知道啦，佢點會蝦我啊？點會蝦我又翻返嗰個怪物嗰度先得㗎？好啦，放，喂，少少跑我，唔好同我講笑啦，而家都唔係，媽死咗我點算啊？咁大家觀眾唔好意思，我做一樣嘢。呢個就有單嘅嘢，頭先要揀翻呢個模式啊，唔係呢個，係呢個要教黑嘢，隕石的墜落黑嘢，撳咗黑嘢啦，好啦，睇下而家咪夜晚先啦，係夜晚就好啦，重入先嚟。都唔係夜晚，唉，就唯有玩跑過去啦，拼幾拼啦！呢啲加速咗第3人稱，少少跑酷，少少困難啊，係有困難嘅。Jump， 勁啊！哇，估唔到0.12都係玩到跑酷喎。恭喜你過關，即係派好少，都唔少咁多怪物，雖然佢哋唔打我啫，因為佢一個人嘅病。QQ 咩啦，嗰啲群組紀念工作室，咁呢一個都有啲危險喎，但係偏偏啲怪人打啊，好奇怪。咁我同大家講一聲拜拜，嗱拜拜前，我唔要救村民，死你！豬豬，你唔可以生存下去。你已經俾人類食死啦！哈哈哈，拜拜。